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日式腸仔包，大人小朋友都好鍾意。Let us begin。首先整麵包之前，我哋要整咗個湯種個膽。個原因係呢，我用過呢一個方法啦，整出嚟麵包係更加鬆軟、更加好味嘅。咁好容易嘅啫，就係麵粉同埋水。咁點樣做呢？1/6杯嘅麵粉，如果以我哋今日整嘅腸仔包嘅份量，1/6杯嘅麵粉就夠啦。跟住呢，就加1杯水去煮，但係呢，煮之前呢，我哋要將佢溝勻咗先開火。1/6杯嘅麵粉啦，咁加水，我哋攪勻咗之後呢，先開中火、中細火，跟住去煮佢。你會越煮佢會越結，跟住呢就會變咗個麵糊。咁呢個麵糊呢，你將佢加落去個麵粉嗰度一齊搓呢，得出嚟嘅效果呢，係比你平時就咁整麵包呢更加鬆軟、更加好食嘅。但係佢唔係每一隻麵包呢都要加，佢係有啲麵包加咗呢就有反效果嘅。咁所以呢，就要睇大啦。日式麵包可以啦，你整方包你可以啦。你如果係整有啲包呢，你係唔需要落嘅。尤其是你要發到佢中間有好多個窿啊，譬如法式麵包啊嗰啲呢，嗰啲包呢，就我唔係咁建議呢你去落呢個湯種。但係如果一般你有啲好鬆軟，譬如你整豆沙包啊、腸仔包啊呢一類啊方包嗰啲呢，就落呢個呢，就真係好似你去買嗰啲日本超級市場買嘅麵包咁樣，好鬆軟、好脆。嗱，你而家見到佢啦，已經變咗個麵糊，跟住呢，就要熄火，唔可以即刻落去個麵粉度搓，因為你同其他蛋啊嗰啲嘢呢會熟晒嘅。咁所以整完呢，要攤大概2個鐘頭變翻室溫先可以用。所以好多時係譬如朝頭早整咗呢個，晏晝先去整麵包嘅，因為好快嘅，就幾分鐘你就搞掂噶啦。跟手咧揾保鮮紙包佢，咁啊擺喺度就擺室溫就得噶啦。咁啊等佢攤凍，唔使擺落雪櫃，擺落雪櫃會硬咗唔用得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整個麵包啦，攪麵粉啦。首先咧就要牛油，牛油咧最好就擺到室溫，咁樣攪嗰陣時咧就會比較好嘅，就要無鹽嘅牛油。咁咧就3湯匙。咁點樣叫3湯匙呢？如果你睇我上一個 video 整蛋撻呢，你就會睇到啦。我買嗰啲包裝，佢通常都寫咗喺度。咁今日呢，我就用麵包機去整，因為如果你用手搓呢，就會都幾攰嘅。你冇麵包機唔緊要，用手搓一樣可以做到個效果，只不過係我用麵包機就方便啲。咁呢個竅門就係濕嘅嘢落咗先。如果你將乾嘅落咗先，再落濕嘅呢，佢就會搞得冇咁勻稱。所以先落咗濕嘅，落咗蛋啦，半杯牛奶啦。牛奶呢，就最好用全脂奶嘅。咁如果你用脫脂奶呢，唔係唔得，咁得出嚟呢，就會冇咁香咁滑嘅。咁如果係因為佢都係半杯啫，唔係好多，所以唔會話點樣好肥嘅。咁落完蛋落完奶呢，跟住就可以譬如落牛油。牛油如果你想如果你用手搓又好，落機又好咧，切細塊少少啦，咁就會容易啲攪，咁啊容易啲搓勻佢嘅。
嗱，咁之後就再加3個湯匙嘅糖同埋半茶匙嘅鹽，咁去令到佢個味更加出嘅。咁之後呢，就會加麵粉。咁啦，酵母粉幾時落？嗱，呢度有個竅門，如果你用麵包機嘅話呢，你落晒所有嘢之後呢，喺中間揾個匙羹壓一個窿仔，跟住呢，先擺個酵母粉喺嗰個中間嗰個窿嗰個位呢。咁佢又係咧會搞得更加勻循同埋發得更加好嘅個麵包。如果你話我用手咁，如果你自己猜呢，咁啊梗係落麵粉底啦，跟住落所有濕嘅料先，跟住喺佢上面再加乾嘅，同樣一個濕嘅擺裝。咁你落晒所有嘢呢，喺未猜之前呢，又係喺中間落酵母粉，一樣道理。嗱，咁而家呢，落2杯半嘅麵包麵粉啦。落去，咁咧就會見到咧，就因為我揾個2杯嘅匙羹咧，就去中間一個窿仔，跟住就會落個酵母粉。嗱，你今日見到咧係我太太整嘅，因為我錄呢個嗰陣時咧，我要去睇住個相機，所以咧就由佢整，同埋如果整麵包嗰啲，佢真係叻過我嘅。咁所以我就由佢去示範，但係一樣嘅啫。我喺度嗱，你見到啦，中間呃咗一個坑窿仔嗱，咁啊酵母粉咧就倒落去。我哋咧就係一包包買到一包包就方便啲，咁一支一包，你買唔到唔緊要咁啊2個茶匙嘅酵母粉。你用罐裝嘅你就用匙羹筆就得㗎，一樣嘅啫份量。咁你就擺中間。咁點解我用麵包機？因為成個過程由你猜完之後，仲要等佢發大呢，要差唔多2個鐘㗎。如果你用手猜就唔止添㗎，所以我呢就揾機。咁你撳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去做其他嘢啦。你去準備，譬如腸仔，你要切一切。因為我今日嘅介紹呢，就係有大人 size 嘅腸仔包同埋小朋友嘅迷你版腸仔包，咁你可以睇到嗱，個麵包呢，而家係過一個鐘頭50分鐘之後呢，就發酵好晒，整完啦。咁頭先唔記得講呢，你落濕嘅料嗰陣時呢，記住就落埋個湯種加埋落去啦，就嗰嚿湯種就擺埋落去，咁咪一齊有佢。或者你手猜嘅話呢，麵粉落咗湯種喺中間，跟住先譬如落蛋啊、奶嗰啲，跟住就再落啲乾嘅，跟住落酵母粉咁去猜啦。我呢個食譜呢，你可以整12嚿細嘅，或者整8嚿大嘅，或者好似我呢度咁6嚿細4嚿大咁隨你。你就睇下。咁譬如我哋小朋友有2個多啲，咁我整6個細，咁我整4個大，咁一人都係食2個，就係小朋友可能有時食3個。咁腸呢，如果小朋友 size 咪切半咯。所以你會見到你睇到我盤入面有啲係得短嘅，亦有長嘅。咁首先呢，就整小朋友 size， 咁將佢搓到長條形，跟住圍住個腸仔嚟轉圈，咁樣包好佢，跟住就揾個盤攞去焗。一個盤呢，好似我哋呢啲呢，就焗唔晒咁多嚿嘅。咁你整完一盤之後呢，你睇而家佢捲緊，跟住就好簡單嘅啫，捲一捲就搞掂㗎啦。如果整完一盤之後，你話要整第2盤，咁你一盤攞緊去焗，第2盤喺度等嗰陣時呢，記住要用保鮮紙包一包佢，唔係就乾咗呢，一陣焗出嚟個麵包呢，就個面就會裂開嘅。呢個步驟好緊要啊！除非話你話你有個好大嘅焗爐，個盤好大，就擺最好就唔好一次焗2盤，因為呢個焗爐個面同底呢，佢因為你有2層隔咗呢，佢受熱程度唔一樣啊，個麵包出嚟會冇咁靚，同埋可能有陣時你要焗耐啲先得，所以我就分開嘅，焗完一盤倒一盤。整完小朋友大嘅長啲咯，咁一樣都係咁捲嘅啫。
嚇。咁有啲人就會問：喂，可唔可以落蛋，即係發咗啲蛋黃，搽面令啲？可以，但係你就算搽晒我呢度咁多個麵包都用唔到一隻蛋喺度嘥。咁自己屋企食，你唔需要整咁靚。如果你話我諗住整啲迷你版腸仔包去 for party 嘅 for 其他嘢，咁梗係可以整靚啲。咁你就發隻蛋，跟住之後呢，就用個掃搽啲喺個面，咁佢係靚啲嘅啫。咁其實就冇乜特別，唔會話好食啲嘅，只係令到個面更加靚啲。嗱，好簡單啫。日式腸仔包完成，大人小朋友都有啱佢嘅 size， 好味嘅腸仔包。你鍾意我 video， 記住俾個讚我，訂閱我頻道，俾撳鐘仔，同啲朋友 share。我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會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